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別仔嘅 Jenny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嘅係維豐苑3座一個高層嘅 B 單位，646尺實用嘅3房2廁，係啦，而家帶大家嚟參觀下先。我哋而家喺3座高層嘅 B 單位度，646尺嘅。咁嗱，我呢邊拍過嚟，呢個客飯廳啦。客飯廳好闊。好長，客飯廳出邊嘅景觀都係望得海景，非常之開揚啦。咁睇咗個廚房先，廚房預留咗個位擺雪櫃，咁櫥櫃都齊全嘅。呢個廚房出邊望到樓景啊！嗱，呢度有個對流窗嘅，即係呢個窗同即係客廳個窗咧，打開咗就對流窗。呢邊係睡房啦，睡房出面嘅景觀都係望到海景同埋好開揚嘅。一個洗手間都係有窗嘅，咁呢邊有個企缸，都好會用啊！呢邊個細房，呢細房都可以擺到4隻床嘅。咁啊，出邊都係望到海景啦，咁啊望到海濱長廊啦。呢個係主人房嘅洗手間，都係有窗嘅，企缸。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就預留咗個位可以做衣櫃嘅，可以做到頂嘅。咁啊，主人房可以擺到5隻床。即係主人房出邊嘅景觀，都係全海景。再遠啲可以望到龍珠島嗰邊嘅。好啦，今日大家介紹係咁多，多謝大家，歡迎大家預約睇樓。